Hello，大家好，歡迎返嚟讀樂樂，我係豆腐啊。今集呢，係我哋蒙格之道系列嘅最後一集。前兩集我哋講咗芒格嘅投資之道同埋人生智慧，今集我哋會講佢對幸福同埋世界嘅觀察。芒格係一個好特別嘅思想家，佢唔單止關心投資，關心個人成長，佢仲關心成個社會、成個世界。佢分享咗佢好多對世界嘅觀察。今集我哋會講5個主題：越富裕越唔幸福嘅矛盾、李光耀嘅偉大、中國嘅崛起、每日期刊轉型嘅故事，同埋芒格留俾我哋嘅智慧。呢啲觀察唔單止係關於投資，仲關於我哋點樣理解呢個世界，點樣理解生活呢？有人問芒格關於目前經濟同埋股市，你最擔心啲咩？最樂觀又係咩呢？芒格話最令佢感到樂觀嘅係科學技術達到前所未有嘅程度。最有趣嘅係現代文明中嘅偉大成就，大部分都係響過去100年裏邊產生嘅。佢講咗人類文明嘅歷史，喺之前幾千年裏邊，人類社會基本上一成不變，生活環境非常惡劣，壽命好短，生活好單調，冇印刷機，冇冷氣，冇現代醫藥。響1922年之前嘅100年，人類發明咗蒸汽船、輪船、鐵路，改善咗農業技術，改進咗排水管道。跟住落嚟嘅100年，我哋擁有咗電力、現代醫藥、汽車、飛機、唱片、電影。響過去嘅200年裏邊，特別係過去嗰100年裏邊，人類嘅文明取得飛躍性嘅發展啊！響現代文明社會裏邊，人嘅基本需求完全能夠得到滿足。喺美國，窮人而家主要嘅問題係肥啊。舊時啲人嘅問題係食唔飽，而家啲人嘅問題係肥。時代真係變咗啦。但係芒格跟住講咗一個好矛盾嘅現象，令人諗唔到嘅係，人嘅生活水準大幅提升，生活更加自由，人同人之間更加平等。但係同過去嘅生活好苦嘅時候相比，人反而變得更加唔幸福啦。其實原因好簡單，驅動世界發展嘅唔係貪婪，係妒忌啊。佢呢個觀察都幾真實喎。人嘅生活好咗好多好多倍啦，但係反而更加唔開心喎。點解呢？芒格話而家所有人嘅生活都比舊時好咗好多倍啦，但係佢哋認為呢樣嘢係理所當然嘅。佢哋諗嘅係其他人擁有比自己多，自己又冇，真係唔公平啦。佢引用咗聖經嘅教導，難怪上帝會教摩西唔可以貪戀其他人嘅妻子、牛族同埋一切。響古代嘅猶太人之間已經存在住嫉妒啦。由此可見，妒忌係人嘅天性。芒格分享咗佢自己嘅經歷，佢話對佢呢個年紀嘅人嚟講，佢哋經歷過經濟大蕭條，嗰陣時生活得非常辛苦。但佢細個嘅時候，天黑咗仲可以喺奧哈馬嘅街頭遊蕩。而家佢哋嘅日子過好咗，但係天色陰暗，佢喺洛杉磯嘅街頭散步，會擔心治安嘅問題。佢話生活水準提高咗6倍，但係好多人覺得非常之唔幸福，甚至覺得自己受到唔公平嘅待遇，因為總係有其他人比自己得到更多。芒格好早就揾到克制妒忌嘅方法，佢唔妒忌其他人，佢唔在乎其他人擁有啲咩，但係好多人妒忌心非常之重。更可惡嘅係有政客利用人嘅妒忌心嚟推動自己嘅政治生涯，有啲電視節目更加專門火上加油，激化社會嘅矛盾。芒格話：我鍾意嗰啲唔妒忌人嘅人，而唔係嗰啲試圖響妒忌之中獲取好處嘅人。炫富有咩好呢？你戴住個勞力士手錶，除咗俾賊睇上，仲有咩好處呢？我建議年輕人唔好亂咁消費，唔好有炫富嘅心態。但係佢都承認一個矛盾。不過雖然慾望嘅滿足冇辦法帶嚟幸福，但係人對慾望嘅追求的確係推動咗文明嘅發展同埋進步。佢引用咗哈佛大學 Steven Pinker 嘅觀察，人響各方面嘅生活水準都比以前好咗好多，但係人就覺得社會越嚟越唔公平啦，生活得越嚟越好，人嘅幸福感卻越嚟越低喎。現實就係咁矛盾啦。呢個係一個好深刻嘅社會觀察。
我哋生活喺人類歷史中最富裕、最安全、最方便嘅年代，但係我哋可能係最唔開心嘅一代。點解呢？因為我哋不斷咁樣同其他人比較，社交媒體令到呢個問題更加嚴重。你見到朋友去旅行、買新車、升職加薪，你就會覺得自己唔夠好。但係芒格提醒我哋，妒忌係人嘅天性嚟嘅，但係我哋可以選擇唔俾佢控制。喺書入邊，芒格多次提到一個人，新加坡嘅李光耀，佢對李光耀嘅評價好高。當李光耀過身嘅時候，有人問芒格有咩評論，芒格話呢個問題好容易答，我有好多嘢想講啊。李光耀過世啦，我打算揾人做一尊李光耀嘅半身像，放喺自己屋企重要嘅位置。佢話李光耀係史上傑出嘅政治家，偉大嘅開國元帥，冇其他人可以同李光耀嘅驚人成就相比啊。點解芒格咁推崇李光耀呢？佢話喺一片瘧疾橫行嘅沼澤土地上邊，李光耀建造咗一個現代化嘅強國，並且用呢啲經驗去激勵咗中國、越南等等國家。北越淨係以李光耀為榜樣，將越南打造成一個強國。芒格講咗幾個李光耀嘅故事。李光耀讀高中嘅時候，學校裏邊有一個比佢大1歲嘅女仔，比佢更加聰明。後來佢追呢個女仔，仲同佢結為夫妻添。李光耀非常之理智，同外表相比，佢更加睇重聰明嘅頭腦。李光耀個仔都非常之成功，仲做咗新加坡總理添。喺李光耀掌權之後，新加坡被充滿敵意嘅鄰國包圍住。李光耀冇錢，冇軍隊，處境好危險啊！佢認為必須建立起一個軍隊，呢個新興嘅國家先可以企得穩陣腳。李光耀當時四處斡旋，尋求世界各國嘅幫助，希望能夠建立起現代化嘅國防體系。但係喺世界各國嘅眼中，新加坡只係一塊充滿瘧疾嘅沼澤地，冇人願意伸出援手啊！最後只有以色列同意幫助新加坡，但係呢個令到李光耀非常之為難。佢諗，穆斯林仇恨以色列，而我嘅鄰國都係仇恨我嘅穆斯林，我點可以令到以色列幫助我呢？佢睇出咗自己嘅問題，最後李光耀都係選擇咗接受以色列嘅幫助，但係佢對外宣稱呢啲人係嚟自墨西哥嘅。第3個故事，李光耀仲將貪腐根除咗添。喺李光耀展開反貪行動之後，第一批肅貪嘅人當中有一個係佢嘅好朋友嚟㗎。佢呢位好朋友後來畏罪自殺。佢好朋友嘅老婆請李光耀唔好將自殺嘅消息公布於世，否則佢哋家族就冇晒面啦。李光耀話：恕我愛莫能助。佢嘅行事作風強硬，以鐵腕嘅手段掃清新加坡嘅腐敗行為。芒格話：李光耀建立嚴格選拔、高薪養廉嘅公務員制度，無論係國會議員定係政府高層，都可以攞到豐厚嘅薪金，而且社會地位都好高。呢個令到佢哋冇貪腐嘅動機。芒格話佢屋裏邊放咗2尊半身像，一個係富蘭克林，另外一位就係李光耀啦。呢個就係佢對李光耀嘅睇法啦。芒格仲提到佢另外一位心中嘅英雄，德國嘅俾斯麥。哇，呢個係我中學讀 history 嗰陣時讀過呢個名嘅俾斯麥。佢話：你哋知道社會福利體系呢個概念最早係由邊個提出嚟嘅呢？就係德國嘅俾斯麥啦。俾斯麥俾人稱為鐵血宰相，佢嘅權力比德國嘅皇帝更加要大啊！社會福利體系係俾斯麥諗出嚟嘅，冇人記得俾斯麥呢個功績，但係佢確實為咗資本主義、民主制度作出咗重大嘅貢獻。世界就係咁複雜，有啲事係好難講清楚嘅。俾斯麥係社會福利制度嘅創造者，亦都係我心中嘅英雄。芒格欣賞嘅係咩呢？佢欣賞佢有能力、有智慧、為人民謀福利嘅領導者。無論係李光耀定係俾斯麥，佢哋都係咁樣嘅人。芒格仲對中國有好多觀察添。有人問佢，如果中國人能夠響境外投資，會建議佢哋做啲咩呢？芒格話：我唔同意你呢個假設啊。如果我係一個有智慧、有才華、有紀律嘅中國人，我會響中國投資，而唔係去到美國投資。我認為中國有好多低垂嘅果實，有啲公司有好深嘅護城河，
所以我唔認同你講中國人投資美股嘅假設。佢解釋，中國人可能都會有咁嘅心態，我哋以前窮落後，但係我哋而家有錢，我哋應該去美國投資。佢唔贊成咁樣嘅諗法。佢話好機會就喺眼前，點解捨近求遠呢？佢話按照目前嘅股市行情，喺中國投資會更加容易成功啊。芒格中意中國嘅係佢哋有好多好公司，而且價格好平。中國人刻苦耐勞，努力工作，呢個體系有好多優勢。中國政府都確實好努力咁樣幫助企業發展，唔似印度。印度政府嘅治理能力太差啦。有人問芒格點樣睇印度嘅發展前景，因為印度都經歷類似嘅變化。芒格話：我寧願同中國人做嘢，都唔願陷入印度文化嘅泥沼。佢解釋，印度有種姓制度、人口過剩嘅問題，仲吸收咗西方民主制度最蠢嘅嘢。喺印度想做咩事都好難。印度嘅貪腐亦都係一個好嚴重嘅問題，所以佢只能夠話印度想學李光耀唔容易啊。佢認為印度會繼續前進，但係喺種種弊端搏促之下，佢冇辦法好快起嚟。佢認識嘅印度人都非常之優秀，同中國人一樣有才華，但係印度社會積弊咗好耐啦。呢個令到印度陷入李光耀唔需要面對嘅問題。呢啲問題唔係一朝一夕能夠解決嘅。佢舉咗個例子，韓國嘅浦項鋼鐵發明咗一種用劣質鐵礦同埋煤炭煉鋼嘅新方法，而印度一個省正好有大量呢啲劣質鐵礦同埋煤炭，呢啲資源喺印度嗰度係毫無用處嘅。浦項鐵礦嘅技術可以令到印度生產出鋼鐵，而浦項鋼鐵呢，就能夠獲得印度大量嘅廉價勞動力，簡直係天生一對啦。浦項鋼鐵同埋印度簽訂咗合約協定，過咗10年啦，喺印度人嘅抗爭之下，呢場合作就窩可咗啦。佢哋取消咗成個合作。如果喺中國，呢個 project 一早就做緊啦，喺新加坡都一早開咗工啦。印度吸收咗民主制度最差嘅一個部分，將枷鎖套咗喺自己身上，所以芒格唔睇好印度嘅前景。佢唔認為印度會做得好似李光耀咁好。中國同埋印度都係人口大國，都曾經好貧窮，但係發展嘅速度好唔同。芒格認為效率同執行力係關鍵。講咗咁多世界大事，芒格返去講下自己嘅公司每日期刊。每日期刊嘅故事係一個好典型嘅企業轉型故事。呢間公司始於1888年，專注法律領域嘅報業超過100年啦。但係網絡興起之後，傳統報業嚴重受創啊。芒格話每日期刊嘅主要業務正持續衰退，公司可能仲能夠存續好耐，但係根本創造唔到幾多利潤。每日期刊嘅未來在於佢嘅軟體業務，呢個係佢哋嘅希望所在。佢哋認為所有法院都應該令到業務自動化，適用於法院嘅自動化系統應該要能夠自行調整設定，而且儲存喺雲端裏邊。但係呢個轉型好難。芒格用咗一個好生動嘅比喻，當初做呢個決定嘅時候，我哋心裏邊冇咩把握嘅，畢竟我哋係一個做報紙嘅公司，轉型做軟體就好似一個只有一條手臂同埋一條腳嘅人要攀登優勝美地國家公園嘅半圓頂一樣。呢個挑戰難度係係數5.11嘅攀岩路線，代表普通人難以完成啊。但芒格話，但係我哋都迎難而上咗。佢哋嘅運氣好好，響次貸危機裏邊，佢哋透過發佈一啲喪失抵押品贖回權公告大賺一筆。佢哋用呢筆錢嚟發展軟體業務，收購咗幾間公司，都開發一啲軟體。呢個係一個成功機會率好低嘅挑戰啦。芒格話，令人驚奇嘅係，雖然只有一條手臂同埋一隻腳，我哋竟然攀爬到半圓頂呢個高峰半山腰。而家嘅每日期刊重現生機，未來佢哋會繼續大力發展軟體業務，投入大量嘅資金，並且採用保守嘅會計方法。芒格話佢對軟體業務有希望成功嘅信心。佢講過好多次，佢哋嘅軟體業務具有創投性質。
本來佢對呢類生意冇咩好感，佢都唔係靠創投致富嘅。佢哋而家做軟體賺嘅係辛苦錢啊！佢講咗一個比喻，佢之前都有提過嘅。我中意嘅投資係響桶裏邊捉魚，仲要係將桶裏邊嘅水抽乾，然後對住啲魚先嘭一槍，呢個先係我要嘅簡單投資。但係每日期刊發展軟體業務，雖然冇咁簡單，但係我似乎有成功嘅希望啦。佢哋原本嘅法律報紙業務局限係響一個州度嘅，只有透過收購其他報紙先可以拓展到其他州份。法院資訊系統軟體業務就唔受呢個限制啦，佢哋嘅市場更加大。而家佢哋可以響美國好多個州發展業務。如果佢哋嘅軟體業務真係成功，佢哋可以將呢個業務拓展到成個美國添。芒格話，為咗發展軟體業務，佢哋投入咗大量嘅資金同埋精力，但係將來佢哋仍然需要繼續努力，佢哋嘅軟體業務會越做越好嘅。佢同股東講，你哋買入每日期刊，原本打算係做價值投資嘅，冇諗過會變成創投。我諗我唔需要同你哋道歉，因為我同你哋共同承擔後果。而且每日期刊睇起嚟係有希望成功嘅，呢個將會係一個漫長嘅過程。但係如果成功，迎接我哋嘅會係一個比傳統報紙產業更加廣大嘅市場。點解呢個轉型咁難呢？芒格解釋，睇返商業史，好多公司都輝煌過，但係當佢哋被新嘅科技浪潮淘汰咗之後，佢哋嘅家底好快就會被耗光，最終走向滅亡。最典型嘅莫過於柯達。有邊個能夠諗到曾經如日中天嘅柯達，最後竟然走到破產嘅邊緣呢？跟唔上科技潮流嘅公司，絕大多數只能夠被淘汰出局。商業史上只有極少數嘅公司係特例，其中一間係 Thomson Reuters 路透社。早期嘅路透社係一間報業集團，旗下仲有幾間電視台。路透社一邊經營報紙同埋電視台，一邊另謀出路。佢一步一步咁樣將報紙同埋電視台賣咗出去，最後成功轉型。而家佢哋主要係經營網絡資訊業務，好似 Thomson Reuters 咁樣嘅公司少之又少啊。另外一個特例就係巴郡啦 Berkshire Hathaway。巴郡起源於3間即將走向末路嘅子公司。第一間子公司係響新英格蘭地區經營紡織生意，第二間子公司係響 Baltimore 經營一間百貨商店，第三間子公司係銷售產品禮券嘅。從只有3間奄奄一息嘅子公司發展成今日嘅巴郡，呢個可以講係商業史上最成功嘅逆襲啊！芒格話，好多公司只要一項主要業務衰退，就一蹶不振啦。當年我哋有3間注定破產嘅子公司，竟然翻生到。我哋嘅過人之處在於，我哋有能力喺少少嘅資產裏邊擠出資金，再投資去其他地方。每日期刊嘅轉型就係想複製呢個奇蹟。芒格點樣睇每日期刊嘅轉型呢？佢話，我認為我哋成功嘅可能性好大。我唔認為呢個生意商機龐大，但唔理賺幾多錢，我哋都會老老實實咁樣做嘢。好在我哋唔愁冇資金啫。大多報業公司都只係識得報紙生意，喺投資銀行同埋顧問嘅慫恿之下，借出大筆資金，再去收購其他報紙。當年報業興旺嘅時候，佢哋賺咗好多錢，但到最後都1蚊都唔剩，將股東嘅錢蝕光晒。每日期刊唔一樣啊，佢哋嘅資產負債表上面有大筆資金，可以俾佢哋發展軟體業務。佢哋嘅軟體業務好難，必須要同官僚機構打交道，仲要應付政府部門嘅顧問。但係佢嘅同事都勇於迎難而上，佢哋誠實正直，積極進取。芒格話，雖然我唔識我啲軟體產品，但係我對呢項業務非常之有好感。我哋從事嘅呢項業務幾乎唔可能有新進嘅人，而且目前嘅主要競爭對手實力又好強勁。但如果我係客戶嘅話呢，我會買每日期刊嘅產品，按照呢個標準去評判。我認為我哋嘅產品更加有競爭力。一間由90幾歲老人家帶領嘅公司，面對科技淘汰，冇放棄，反而迎難而上。雖然好似得一條手臂同埋一隻腳，但係都爬到去半山腰喎。
芒格喺書入邊講咗好多關於科技變革嘅觀察。佢話當顛覆性嘅新技術出現嘅時候，失敗係一種常態嚟嘅。芒格多次提到柯達，柯達曾經係銀鹽底片攝影嘅代名詞，曾經喺世界上佔據領導地位，都係世界第二大品牌。佢擁有大批化學博士，掌握咗全世界最先進嘅攝影技術。即使向1930年代經濟大蕭條期間，柯達嘅業績仍然欣欣向榮，絕對係理想投資嘅目標。但係呢間咁強大嘅公司都承受唔住科技變革嘅衝擊。正如 Bill Gates 所講，當技術出現顛覆性嘅變革嘅時候，呢樣情況仲會一再發生添。芒格後生嗰陣時，通用汽車係全世界最大嘅汽車公司，但係幾年前卻宣布破產。一間曾經遙遙領先嘅汽車製造商，點解會淪落到咁呢？追根究底，都可以用達爾文嘅進化論嚟解釋。競爭太激烈，喺商業嘅大舞台上高，長江後浪推前浪係不變嘅道理。IBM 從生產製表機、電子磅呢啲咁嘅產品起家，逐漸成長為早期電腦市場嘅霸主。但係後來電腦業一波又一波嘅變革之中，IBM 漸漸都跟唔上時代啦。芒格話，當公司遭遇顛覆性技術變革嘅時候，失敗係一種常態，要適應一個咁唔同嘅世界係好困難嘅。Bill Gates 專門研究過呢個問題，佢嘅結論係，當主業衰退嘅時候，絕大多數嘅公司都會走向破產，好似通用汽車咁樣，咁強大嘅公司照樣避唔過呢個規律。芒格話，技術革新係最難應對嘅事情之一，呢個就係點解咁多人喺呢個地步失敗嘅原因啦。每日期刊能夠存活到而家，冇好似其他報業咁樣執笠，呢個係一個奇蹟嚟噶。芒格話佢哋學住進化，呢個就係達爾文進化論嘅完美弟子。當報業走向滅亡嘅時候，所有報業公司都掙扎住求生，但係大多數報業公司都係難逃滅亡嘅命運。有啲報業公司用多年累積嘅利潤嚟進行轉型，收購電視台啊嗰啲業務；有啲報業就堅守老本行，希望透過各種改革嚟扭轉劣勢，但係大部分都失敗。芒格話：各位睇下，有邊間嘅公司董事會成員好似我哋咁老噶？喺每日期刊嘅董事會裏邊，最後生嘅60歲。阿董事長都91歲啦，我哋年紀咁大啦，仲可以帶領住一條手臂、一隻腳嘅每日期刊攀登半圓頂咩？我話畀你哋知啊，我哋仲攀登緊，而且我本人對電腦軟體系一竅不通嘅。一班年紀咁大、對科技一竅不通嘅人帶領住公司做技術轉型，點解佢哋有希望成功呢？就係因為佢哋對自己優秀嘅團隊有信心，有足夠嘅資金，有誠實嘅態度，同埋有耐心。佢哋唔急於求成，佢哋願意先工作後收錢，同佢哋嘅客戶建立信任。芒格都講到教育同埋醫療改革嘅困難。有人問芒格：如果請你改革學校教育，你會點做呢？芒格話：為咗推動基礎嘅教育改革，一啲社會精英付出咗巨大嘅努力，但係成果好微。多年嚟，高等教育嘅改革同樣冇咩發展，特別係響社會科學嘅領域，有好多明顯嘅弊病。佢唔知道問題出響邊度，可能係人嘅妒忌心太強，可能係優秀嘅老師待遇太低。喺社會科學嘅領域，好多教授嘅思維方式有問題。芒格唔懷疑佢哋嘅人品，但係佢哋好多想法都太脫離現實啦。佢話教育改革好難。芒格認為理工科嘅教育品質持續不斷咁樣精進，對尖端科技嘅探索從未止步，係人類文明嘅偉大成果之一。響社會科學嘅領域，而家嘅教育品質可能都比過去提升咗，但係仍然存在一啲非常明顯嘅問題。咁有人又問芒格點樣睇奧巴馬嘅醫療改革計劃？芒格話呢個係世界上最複雜嘅問題之一。美國嘅健保制度有好多問題。但係美國嘅醫學都領先全球，發明咗好多新藥、新嘅醫療設備同埋全新嘅手術方式。喺芒格呢一世人裏邊，醫學界取得人類史上前所未有嘅大進步。而家我哋可以為細路仔接種疫苗，
消滅曾經廣泛流行嘅小兒麻痹症，仲可以去牙科診所度洗牙，咁你就唔使喺55歲嘅時候就開始要戴假牙啦。而家嘅人可能對現代嘅醫療水準習以為常，但係喺芒格生活嗰個年代，細路仔死亡率好高，每個城市裏邊都有肺癆嘅療養院，肺癆嘅死亡率係高達50%啊！我哋能夠有今日咁先進嘅醫療水準，真係令人驚嘆。但係醫療水準好先進，健保體系卻存在住好大嘅問題。芒格話：美國嘅健保制度真係一個難以解決嘅困局啊！由於老人嘅醫療費用越嚟越高，全世界各地都好似美國咁樣固定每月嘅醫療費用支出。因為如果係採取政府全額支付醫療費用嘅方式，為咗收多啲錢，醫院就會巧立名目進行好多唔必要嘅檢查同埋治療。全額支付有弊端，部分支付都有弊端。美國所創造嘅國內生產總值有一大部分都係被醫療費用吞食咗。醫療業擁有強大嘅遊說團體，各方為咗追求利益，令到美國嘅健保制度受到嚴重嘅扭曲。每一間製藥公司或多或少都有向醫生行賄嘅行為，生產醫療器材嘅公司都冇好到邊度。醫療業已經成為咗一個巨大嘅黑色利益鏈。美國民眾背負住日益沉重嘅醫療費用。芒格話：荷蘭嘅健保制度值得學習。荷蘭既為民眾提供免費嘅基礎醫療保障，又為某啲特殊需要嘅人提供咗專門嘅保險服務。美國可以嘗試學習下呢方面嘅發展。教育同醫療呢兩個最影響民生嘅領域，都係最難改革嘅領域。點解？因為涉及太多利益、太多既得利益者同埋太複雜嘅因素啦。有人問芒格，美國聯儲局嘅資產負債表現規模可唔可以去返以前嘅水平呢？芒格話：我年紀好大啦，我記得我後生嗰陣時飲一杯咖啡5美仙，食 buffet 25美仙，買一架全新嘅車600蚊美金啫。佢話隨住時間嘅流逝，喺一個民主國家裏邊，貨幣必然會受到貶值，受到人性嘅影響，將來貨幣唔單止會繼續貶值，而且仲會越貶越快添。意大利、阿根廷、巴西呢啲國家飽受通脹嘅折磨，美國經歷一波又一波嘅通脹，竟然安然無恙，應該要感覺好慶幸。芒格話喺過去50年裏邊，包括股息在內，投資股票能夠實現到每年平均10% 左右嘅稅前收益。佢唔知道其中有幾多係實際收益，幾多係通貨膨脹。假設7% 係實際收益，3% 係通貨膨脹，呢個回報率已經非常之高啦。佢話如果你對過去50年咁好嘅生活都係感到不滿，咁就係你唔啱啦。我哋嘅日子已經過得夠好，講唔埋，開始要走下坡啦。應該總係要為最壞嘅情況做好準備，呢個先至係明智之舉。意料之外嘅好事好容易處理，但係意料之外嘅壞事常常都令人措手不及啊。關於貨幣嘅問題，長期嚟睇，貨幣嘅購買力必然越嚟越低。喺未來嘅50年裏邊，你遇到嘅麻煩會比我哋過去嘅遇到更多。科技進步，幾個極端嘅分子就可以將世貿中心夷為平地啦。未來嘅世界只會更加困難，我哋都要做好準備啊。講到呢度，我想總結一下芒格留俾我哋嘅智慧。關於投資，第一，桶裏邊捉魚，等待顯而易見嘅好機會；第二，集中投資，如果真係絕佳嘅機會，一隻都夠晒啦；第三，長期持有，承受得住50% 嘅跌幅；第四，持續學習，投資係持續學習嘅過程；第五，係要認清能力圈，知道自己識啲咩，唔識啲咩。關於人生呢，第一，延遲滿足，佢覺得係成功嘅唯一方式；第二，係消除錯誤嘅想法，呢個係我哋嘅責任嚟噶；第三，佢話專注力比智力更加重要，成功靠嘅係專注力；第四，唔做蠢嘅嘢，人生成功只要需要做到2件事，就係唔做蠢事同埋活得夠長命啦；第五，就係同優秀嘅人一齊做嘢，要揾到好 partner， 首先要令到自己配得上好 partner。關於幸福呢，就係第一，降低期望值，令到期望合乎現實；第二，就係唔好妒忌其他人，
第三就係多啲同好人來往，人生咁短，唔好浪費時間喺唔好嘅人身上邊。第四就係要坦然接受苦同埋甜啦，人生因為難先至有趣啊嘛。關於世界呢，第一，技術變革無情，失敗係常態，成功轉型係好少噶。第二呢，係李光耀嘅偉大，一個人可以對世界產生巨大嘅影響。第三就係中國嘅成就，10幾億人擺脫貧窮係歷史上前所未見嘅。第四，效率嘅重要性，佢欣賞中國人做嘢效率高。第五，普通常識嘅力量，最簡單嘅道理係最難做到。芒格講咗咁多，其實都係圍繞住一個核心，普通常識。佢冇講咩高深嘅理論，冇講咩複雜嘅 model， 佢講嘅都係好簡單嘅道理，誠實、努力、理性、自律、耐心。正正就係呢啲簡單嘅道理，大多數人都做唔到。點解做唔到呢？因為人性令到我哋想即刻滿足，令到我哋堅持錯誤嘅想法，令到我哋分心，令到我哋做蠢嘢，令到我哋妒忌其他人。芒格叻嘅之處呢，唔係佢比其他人聰明好多，而係佢可以克服到人性嘅弱點，佢可以延遲滿足，消除錯誤嘅想法，能夠專注，唔做蠢嘢，唔妒忌其他人，呢個先係佢成功嘅秘訣啦。有人問芒格，你回顧一下同巴菲特喺呢一生裏邊親密無間嘅合作，最困難嘅事係咩？最美好嘅事又係咩呢？芒格話：我哋都係快要見上帝嘅人啦，邊個知道死咗之後會點樣呢？我哋兩個嘅合作過程取得好多成績，亦都得到好多快樂。最讓我感到欣慰嘅係，我哋同好多優秀嘅人合作。喺每日期刊呢間細公司裏邊，我同 Jerry Salzman 合作。呢一切都令到我覺得好開心、好愉快。我哋唔似其他公司，我哋冇官僚嘅習氣，冇俾困難打倒，我哋捉住機會。我哋好幸運，我哋靠嘅就係嗰啲老生常談嘅美德。其實我哋冇咩秘訣㗎，只係做好每日嘅工作，盡可能理智咁樣面對種種困難。只要將呢啲基本功做得到，你就可能成功啦。芒格同巴菲特嘅合作係商業史上嘅傳奇。佢哋喺57年之間創造咗19.8% 嘅年複合增長率，將一間紡織公司變成全球第5大上市公司。但係佢哋話佢哋冇咩秘訣，佢哋只係做好每一日嘅工作，盡可能理智咁樣面對困難。呢啲就係普通常識嘅力量啦。芒格教咗我哋，成功唔需要天才智慧，需要嘅係理性、自律、誠實。佢教我哋唔好做蠢嘅事，比變聰明更加重要。佢教我哋，因為人生難先至有趣，逆境係俾我哋變得更好嘅機會。佢教我哋，幸福係嚟自降低自己嘅期望，令期望符合現實。佢教我哋同優秀嘅人做嘢，首先要令自己優秀。呢本書由芒格90歲講到98歲，用9年時間分享佢嘅智慧。佢唔係要教我哋點樣發達，而係教我哋點樣生活，點樣思考，點樣做一個更好嘅人。呢個先係芒格之道最寶貴嘅地方。多謝你陪我分享讀書嘅快樂。呢3集芒格之道，我哋講咗好多投資之道、人生智慧、幸福同埋世界觀。芒格響2023年11月28過身，享年99歲。差幾日佢就100歲生日啦。佢嘅一生係延遲滿足嘅一生，係持續學習嘅一生，係理智思考嘅一生。希望你都能夠從芒格嘅智慧之中得到啟發，過一個更加理性、更加充實、更加幸福嘅人生啊！好啦，我哋下個禮拜開本新書嚟睇，下次見啦，拜拜。